呢6粒蛋，呢6粒蛋我睇喺雪櫃有3個月咯，3個月。跟住呢煲飯，仲有1個位係飯，應該係成2個月咯。我放喺雪櫃啦，應該係冇事嘅咯。所以我試下有唔有事，所以我就攞嚟煮咯。跟住我煎開蛋，放一粒呢個牛精啊，呢個牛精啊，係一個牛精lembu，好，就放啲水落去煮起啦，睇下係仲食唔食得，或者食落去有唔有問題。冇嘢做，揾嘢嚟做係咪 ？OK 啦，就試下啦。放粒雞精啊，唔係雞精，牛精啊，牛精啊。呢個飯應該係2個月咯，嗰個蛋咧就3個月咯，喺雪櫃，好耐冇食咗，而家攞出嚟煮下睇得唔得？呀！哇，雪到好硬，雪到硬啊！呀！撳埋去，跟住就攞啲黑油，有啲色水啊，唔係白佢唔靚。有啲色水咯，哇！一個窿搞掂，滾下去。OK，搞掂。好啦，搞掂咗啦，6粒蛋，3個月，仲有一個位嘅飯啦，一個位嘅飯，嗰個飯咧就2個月，試下啦，睇點咯。OK 啊 ，OK 啊，好食啊，冇問題啦。因為煮熱咗，就算點樣，即係煮熱咗爭好遠啦，冇事噶啦，包冇事嘅，煮到咁熱咗，食得噶啦，好食啊！雖然係咁耐咗嘅，我放開2個月，放開3個月，啲係好食 ，good，正啊，食晒啊，一係等後果咯。如果冇吐到冇醬吐就 OK 啦。OK，唔該晒。